你好，我哋係 BBC 網上電台嘅記者啦，咁請你幫我哋接受一個訪問啦。好。係咁既然你今次嚟係幫小朋友打氣㗎啦，咁你有咩想同小朋友講呢？我想同小朋友講呢，就係大家一定要盡力而為，因為頭先我喺個 lift 度呢，我都聽到一啲小朋友同佢家長，我唔知佢哋係傾偈定係喺度練習緊。咁我覺得如果係練習緊嘅話呢，都已經好好表現。咁希望佢哋可以將自己練習到嘅嘢喺台上面好好咁樣發揮出嚟啦。係啊。咁你細個嗰陣都參加過比賽啦，咁樣你有咩 tips 可以俾到小朋友令到佢哋喺台上面冇咁緊張呢？其實我覺得小朋友係唔會喺台上面緊張嘅，因為佢哋仲係未有呢個緊張嘅情緒。我唔知點解，因為即係我覺得越細個嘅人上台越唔緊張嘅。咁我覺得佢哋即係我其實唔係好擔心佢哋會喺台上面緊張㗎。咁我覺得如果係真係會有少少情緒上嘅影響嘅話，我覺得做啲最簡單嘅嗰啲放鬆嘅運動啦，譬如深呼吸啊，又或者揸實拳頭跟住放鬆咁樣，其實我覺得都係已經好足夠咯。咁最緊要係佢哋係抱住一個好輕鬆嘅心態去做呢個故事演講嘅故事嘅演講，咁我覺得已經係好好啦。咁好多謝你接受我哋嘅訪問啦。唔該係呢度係 BBC 網上電台記者陳思晴現場報導完畢。